灣區揾上樓 ，Rocky 幫你手啊！真係估唔到啊！今時今日咧，橫琴啲住宅樓竟然有2字頭開始嘅價錢喎。咁咧喺我前方咧呢個位置就係橫琴嘅一個花海長廊啦，可以講係蔓延10幾公里咧，都係一片綠色以及紅色嘅花海。咁咧旁邊又係我哋珠海市區喎，中間咧呢條河咧就係一個馬騮洲水道嘅。咁喺我身後咧就係今次同大家重點介紹嘅一個橫琴科學城啦，就係我哋一個琴湖灣。咁咧地盤就好大嘅，講緊係有300幾萬方嘅建築面積。點解賣得咁平咧？同我 Rocky 一探究竟啦。而家 Rocky 咧就嚟到我哋售樓處啦，同大家代佢講解下我哋成個一個報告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橫琴科學城嘅一個1至3期嘅一個佔地啦，係位於成個島嘅一個西北方位。咁前邊咧呢邊就係橫琴關口啦，過到我哋澳門咧就係一橋之隔嘅啫。上邊咧就係我哋珠海嘅保稅區以及十字門嘅片區。咁呢一幅咧就係我哋一個小橫琴山啦，下方咧就係我哋大橫琴山嘅一個區域，中間就係天和河嘅。咁呢個風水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兼且咧我哋呢邊咧係叫做一個創新嘅製造產業基地，即係呢邊咧係有我哋中國嘅一個中醫藥產業啦，以及我哋高新醫藥啦，以及我哋一個叫做智慧科學城嘅一個產業區嘅。咁咧，所以咧住喺呢邊嚟講咧，就係叫做一個產城龍頭嘅區域。咁再嚟睇翻我哋細緻啲嘅沙盤啦，一共咧係分咗3大板塊做一個打造嘅。咁呢邊咧有配置咗我哋一個4星以及5星級嘅酒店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今次賣嘅一個住宅嘅。咁後邊咧同樣有我哋一個別墅式嘅公寓啦，以及我哋一個人才嘅保障房嘅。今次我哋發售咧就係4座呢個單位啦。咁事不宜遲咧，到我 Rocky 嘅鏡頭帶大家上到去樣板間，親親大家望一望嘅現場。嗱，而家 Rocky 咧就上到我哋示範單位嘅空間啦，94平方，做到2房2廁啫。咁就雖然話實用率冇咁高啦，但係咧佢嘅空間嘅佈局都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大家見到未？1字形嘅一個廚房位，仲有一個生活露台。咁呢邊咧做到一個飛機戶型嘅，呢邊咧分別係一個小朋友嘅套廁嘅房間啦，仲有一個 L 型嘅一個戶型嘅一個房間。咁入邊咧都有洗手間嘅。同樣咧呢邊咧係做到一個主人房、帶衣帽間，並且有一個套廁嘅一個設計啦。同樣都係做到一個弧形嘅一個飄窗位，望到我哋成個一個海邊啦，以及我哋金灣區嘅一個方向噶啦。咁呢個空間咧設計都係非常之好用嘅，再入到我哋一個露台嘅位置，嗱，呢個空間係好開闊嘅。前方咧就係我哋橫琴口岸啦，旁邊有天和河，前邊有金灣機場嘅一個方向，下邊咧就係我哋2期同埋3期嘅一個位置啦。咁而家 Rocky 咧帶你哋睇一睇99平方嘅3房2廁嘅戶型啦。咁呢個咧係做到一個大嘅橫廳設計啦，一扇無遮擋嘅。不過咧就係朝東北方位冇遮擋呢個景觀，望晒我哋成個灣仔以及保稅區啦。咁對面咧就係一個將軍山啦，呢邊咧又係我哋一個保稅區嘅紅灣碼頭啦。咁旁邊咧又係我哋十字門嘅區域。咁望晒無敵一個江景嘅一個景觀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嘅1字形嘅廚房，跟住咧幾間房咧全部喺入邊嘅。呢個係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咧同樣係做咗一間細蚊仔房間啦。仲有咧就係2個房間。咁呢個房咧一樣都係帶咗我哋一個飄窗嘅景觀，望到我哋成個天和河嘅一個光景。呢間咧可以做到一個主人房嘅佈置啦，一個大嘅飄台，同樣都係望翻江景嘅。呢度都係預留咗一個衣櫃嘅位置。咁咧講緊300萬都唔使就可以立得一套橫琴嘅70年純住宅啦。今次咧科學城琴湖灣呢個項目咧真係抵買啦，27000幾起步啦。咁講緊5年前咧橫琴啲住宅真係去到5至6萬蚊1平方嘅。咁呢個位置咧過到我哋珠海市區以及過到橫琴關咧都係非常之方便，兼且可以享受到橫琴一啲政策嘅加持啦。因為咧橫琴咧始終係一個國家級嘅一個自貿區嚟嘅。
咁佢有雙15嘅一個稅收嘅優惠啦，兼且咧喺國際化嘅教育以及醫療嘅配置。有興趣嘅街坊，特別係香港澳門街坊，可以私信留言俾 Rocky，我發資料俾你哋，帶你哋親身過嚟現場睇樓。